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豪，我依家喺白雲路嘅邊上嘅。今日影呢個小區咧就係柏金廣場啦。前面咧就我哋公交車站呢個位置，7條路線可以去到大亞灣，去到我哋沙田站啊，可以去到我哋高鐵站或者我哋嘅客運站都可以公交直達嘅。身後邊咧就係我哋樓底下嘅商業沐足、東北菜，即係睇電影嘅。上面咧仲有我哋一個台球室啦，同埋個酒吧啊。成個小區係4棟組成嘅，一棟咧係酒店啊，5星級一個酒店，3棟咧係住宅。今日我哋睇嘅咧係喺裏邊住宅裏邊一個單位啊，柏金華府98平方嘅3房2衛，業主咧而家係70萬可以出嘅。我哋可以跟住鏡頭去裏邊睇一睇。我哋嚟到呢個98平方嘅個3房2衛嘅單位嘅業主咧，而家係70萬可以出，進深係從入門到陽台係有9米一個進深啊！我哋嘅開間咧係有3.6米一個開間嘅，所以我哋餐客廳等寬做到咧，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入邊咧仲有一個4.5平方嘅一個廚房啊，帶一個生活陽台，生活陽台可以擺洗衣機啊，擺雜物喺嗰度，成個空間感咧都係相當之大氣。出嚟我哋餐客廳咧，嚟到我哋呢個1.8米開間嘅一個陽台，成個陽台嘅空間咧係有超過7個平方嘅。哦，睇前面個居民樓嘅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啦。呢度係25樓。右手邊嗰個咧就係清泉城市廣場啦。再過去咧就係我哋承傑一中心嘅位置。往左手邊個方向去咧，即係西邊方向咧係去我哋深圳一個方向嘅。我睇完我哋呢個餐客廳咧，我哋而家睇下休息區。2個衛生間，首先係我哋公共衛生間係有翻4.3個平方，淋浴區、馬桶位、洗手台，前面個窗咧係通過生活陽台嘅。第一個房間咧係有翻9.8個平方，帶咗一個飄台，飄台咧係冇計面積嘅。呢個房間埋頂咧，我哋做衣櫃，靠邊咧做床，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好設計嘅。接落嚟咧，我哋第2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光線稍微暗啲，但係成個空間係有翻10.6個平方，加埋一個60cm 進深嘅飄台，可以擺1.8米嘅大床，埋邊我哋做衣櫃，轉角位咧，我哋可以做書櫃、電腦台或者梳妝台都係可以嘅。最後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加埋個套間咧係有超過20個平方嘅，呢個套間有翻4.5個平方。空間咧係相當之大氣。我哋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出嚟咧，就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嘅休息區啦。1.8米嘅大床擺2米嘅大床都係夠嘅。埋邊做衣櫃，2個床頭櫃，我哋仲有空間。我哋平時設埋一個床頭櫃，可以擺張台喺度飲咖啡，睇下出面嘅景觀。成個房間係落地窗嘅一個處理，所以呢個房間嘅光線咧係做到相當之好嘅。我哋而家可以總結一下呢套房，98個平方，業主咧係70萬可以出，喺淡水中心嘅一個位置買到呢個3房2衛。優缺點同大家分享下，落樓咧係方便，衣食住行咧樓底下可以滿足得到。第2個咧，我哋交通方便，樓底下就有公交車站啦。7條路線，我哋去惠陽大亞灣或者去沙田站方向。去我哋高鐵站或者去我哋嘅惠陽汽車客運站都係有公車可以直達嘅。第3個咧係我哋呢度係屬於中心區啦，去商超咧1公里以內步行可以到達啦。市場咧1公里以內係有2個嘅，所以話落樓可以滿足我哋所有一個需求。如果你有更多嘅房產資訊需要了解，可以隨時聯繫我。